唔得噶，搞起唔掂噶。你放心啦，我听朝一早就过嚟。呢排佢晚晚瞓天光，你放心同佢瞓啦，冇事噶。唔得噶，佢成日喺度咁点啊？哎呀，都唔系我搵型婚。Jennifer， 你听我讲，你睇下顺顺瞓得几稔，你瞓低揽住佢，好好地瞓一觉啦。我谂做妈咪嘅冇嘢幸福得过可以揽住自己仔仔瞓。俾个电话我。臭猪，点解姐姐臭你，你就咁乖？妈咪臭你，就咁曳。你几时先会唔再咁憎妈咪啊？妈咪净系想每晚都可以咁样揽住你瞓。我真的很爱你的。由细到大，一个人孤零零，冇人理，冇人锡，我真系好憎自己。我点解嗰个以前可以咁蠢噶？系嗰个死佬之前威胁你啫嘛，你又惊打唔赢场官司，又惊做唔掂单亲妈咪，你先唔同佢争啫嘛。信信真系我命根嚟噶，如果冇咗佢，我有钱有楼，有晒所有名牌，咁又点啊？啲日子都系白过噶。又系大忌嘅，我揾到你点啦？你成日问我嗰日同顺顺喺房画咩嘅？我想了解佢多啲，就叫佢画自己喺美国嘅生活，每一幅身边都有个天字。我问系边个，佢话系妈咪啊。你同佢画画嗰日，佢系咪已经听到我同盈峰讲嘅嘢？佢知妈咪唔系唔要佢，妈咪个心一路都陪紧佢。我一路都以为系你令到佢乖咗，我点都谂唔到，原来系我。我都话噶啦，你嘅母爱就系最强嘅武器。不过，与其由我话你知，顺顺点谂？不如你自己同佢 connect 下仲好啦。所以你就单独留我同埋顺顺喺屋企啊？我谂你都唔使我帮手噶啦，冇外人喺度，你就可以同顺顺好好地相处。晴晴有你呢个姊妹咧，真系好。我都冇做过啲咩，你帮咗我好多好多，多谢你。加油啊！